人權應得，外傭都話唔得，真悲哀，佢幾慘啊！輸入勞工啊，真係好慘啊！我都唔得，其實冇行。我唔使人帶路㗎啦，唔係我唔使人帶路，我識行㗎，正正。得啦，我自己識行㗎。我有權行㗎嘛，我俾第二叫你行。唔係啊，唔係我安排問題，我有權行，我咪要申請嘅機會。唔係我點解行法唔需要政府批准㗎喎？咁我想問一問你而家。得啦，我1點個鐘要行就行啦，我俾多啲，而家呢個幾多勞工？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得啦，我自己行得啦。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得啦，我自己行得啦，唔使你過啦，我自己行。得，咁咪指定咩成日都要指定。得，我而家真悲哀！咁你而家想行邊度先？你唔使理我行邊度啦，我唔使政府收咗錢，我行邊度好嗎？得啦，唔使理我行邊度，我有權行㗎嘛，你死㗎嘛你，我人嚟㗎嘛。過翻嗰邊好冇？得，我有權行㗎嘛，我又唔係犯法，我行到唔使政府申請，我唔使去警察局部申請嘅喎。過翻嗰邊啊，好冇？得啦，好嘛？得啦，我自己行得啦。好嘛？過翻嗰邊好冇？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又冇飯開。你唔使理我㗎，警察先生，我行唔使警察申請㗎，唔使警察部申請。得啦，我點解行法唔使警察部申請？我唔需要警察部申請，我唔需要遞紙，係慢慢就得嘛，慢慢你唔好嚟我。我有權㗎嘛，你死咁你跟住我做乜啫？我中意行去邊就邊啦，我冇權行去海路嘅。喂，咁你諗住點行㗎？我點樣行就我點樣行都冇規定㗎嘛。食咩餸都冇規定嘅，中意食咩餸就食咩餸啊！咁諗住行邊度㗎？你話行邊度咧？唔使跟住我，你一家成日同我講行邊度，我中意行邊度冇犯法得。係，咁翻嗰個先好冇？你成日叫我翻嗰邊做咩？我唔係聽你指令㗎嘛，我又唔係上咁聽你指令，你下次聽你指令。得，好冇啊？我咪聽你指令，我咁。我又行去邊度，我冇犯法，咁你死㗎你。咁你嗱，你諗到你再話我知好冇？我有權行㗎嘛，你死㗎嘛你。得，你諗到我冇犯法㗎嘛，你死㗎嘛你。OK，你諗到再話我知啦。我中意點行就點行咯，申請去警察部申請㗎。OK，幾時申請㗎？幾時開始啊？行路都要去申請㗎。OK，明白。係喎，唔使警察部申請㗎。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條喇媽，你做乜申請？輸入勞工真係慘啊陰公！頭先咧有幾個市民，有一個咧就係咧嗰啲印尼啊定係菲律賓，佢話咧42個人，佢都識同我講英文係唔得嘅，係嘛？而家仲就係43個人做到斷了骨，佢話唔得，佢話 no 嘅。有幾個市民，佢話咧有一個咧飲食，佢話咧而家咧佢成日冇工開，日日冇飯開，啱唔啱？咁啊佢咧就好慘，係嘛？咁啊而家咧得我一個人入嚟，你會黐孖㗎，咁多警察都唔得。我一個人行，就問我行去邊做啲乜？我行去邊做啲乜？我唔使警察部申請嘅，但係我有錢人。我呢啲冇違反國法。人人冇工開，個個冇飯開。
申請輸入勞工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好悲哀，港人又冇飯開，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，停止輸入勞工，條喇嘛新輸入勞工嚟做乜？人人冇工開，個個冇飯開，仲要輸入勞工，仲要剝削香港人嘅飯碗，係嘛？我今年都60幾歲，係嘛？遲得2年咧就65歲。好啦，保安員又話輸入，乜嘢佢都話輸入，係嘛？清潔員、保安員每一個行業佢都輸入，你死唔死你？我而家問警察，佢成日同我講嘢，我打考保安員有乜資格咧？有咩手續咧？保安員冇人做，你都死嘢咯！乜嘢工都有人做啊？係嘛？保障工人飯碗，條喇嘛輸入勞工做乜差？人人冇工開，個個冇飯開，呢個政府係咪黐咗線啊？佢哋輸入咁多勞工，日日都執笠，時時都執笠。停止輸入勞工，急市民所急。各位觀眾，所有嘅觀眾，呢度係金鐘啦，政府總部。先頭大概3點嘅時候咧，蓮姐就女長毛雷玉蓮咧就喺銅鑼灣就行過嚟，就話停止輸入勞工，急市民所急嘅。輸入勞工做乜差？政府啊差上差。咁佢揸住個青色嘅瓜，係佢嘅苦瓜嚟嘅。就話香港人苦苦苦。而家仲唔夠苦啊？係咪啊？全部都執笠，仲要輸入勞工，粥水都冇得食嘅，而家咁搞。大概意思就係話輸入勞工令到香港人就好苦啦。咁喺政府總部咧，外圍就兜咗個圈，翻嚟呢度以前公民廣場外邊嗰個位置啦。就係一般係好多被安排嘅示威者就喺度集會嘅地方。而家唞晒大氣啦，可能都係。真係。高級嘅呢個就住你落嚟一陣間喺呢個中環添美道進行公眾活動咧，警方有啲見到包括你貴姓啊？我頭先講咗啦，我係指陽高級警察。第一，因為咧呢一個係一個呢個地點咧，你係唔可以將。第二，喺呢個地點，你冇投集任何物品，又或者公眾活動完畢嘅時候喺度圍入。第三，請你唔好喺度做一啲過激嘅行為。因為啲過激咪你哋定我哋㗎？你邊個定㗎？生火啊、點嘢、燒嘢呢啲啦。咁最後點解為之過激？你講有個係過激係咪？最後，警方俾你嘅建議就係唔好作出一啲煽動嘅説話。喺你嘅叫口期間，你可以做你嘅。大千祈唔好做多一啲。我冇煽動喎，得幾多人啊？你哋仲多人過我。警方俾你建議咧，咗㗎啦，咁你可以繼續啦。咁我哋排
好唔該曬，係啊，有唔使咁你可以。我唔係白我冇掛嘅喎。我係地板。我冇講嘅。我都咁講㗎啦，好嘛？唔該小姐，好冇？唔該你，好嘅。好掛上去。我冇咩。喺度做緊。得啦，你咁多警察收工咁咪兩架警車每一個人，因為咁多警車嚟做乜嘢？係啦，遠方係都有兩個警車、三架警車嘅，有警員嘅。保安員就一定有㗎啦。咁啊，連姐就想將啲標語就掛喺個鐵欄度啦。行又唔得，企又唔得，行步又要申請，講句説話又要問準，你要行嗰夾落嚟。得啦，你老婆打到乜嘢死得啊！佢一直好想冇排到進出。我一個人識得咁多警察，嗱唔關我事啊！佢吹咗入去㗎，唔係我自己掉落去㗎，你而家叫我掉落去啊！關我事啊！關我事啊！知啦，一定係人睇住啊！自己要走入去咋嚇？咩事啊？上帝搞嘅。我偏要佢入去，唔係有啲嘢扎一扎佢係啦。快搞啊！兩班後有明代嚟㗎嘛。因為連仔啊攞支竿咧，就吊住個涼瓜，香港人苦苦苦嘅標語喺政府總部東翼外邊，即係以前嘅公民廣場啦。以前咁啊，我唔會犯法嘅，你咁多差人，我點解諗啊？將個苦瓜掉去香港政府總部個標誌度咯。回應下有讀者留言啦，話叫記者幫下手。其實我哋就揸住好多攝影儀器嘅，就分唔到身幫手噶啦。用咁樣嘅方法去攔住我表達意見，你攔得住我人啊，你攔住我心啊！
用萬丈嘅心河嚟攔住我，用萬丈嘅鐵馬攔住我，你就不能攔住我心。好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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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。勞工做乜差？大哥，我大哥得嚟。急市民坐急，急市民坐急，停止輸入勞工，得唔得？喂，我係真係無力，你叫我萬丈心河嚟攔住我喎，係嘛？我而家有冇？我而家政府總部就唔做啦，而家女長毛呂玉蓮咧，蓮姐咧就喺政府總部外邊咧就攞個苦瓜，就擺去政府總部嗰個字樣嗰個招牌度啦。咁啊，就警方一路都陪伴佢左邊左右啦。仲要輸入勞工，下次啊，下次！我而家一個人咁多警察2架警車，停止輸入勞工，急市民所急，停止輸入勞工，急市民所急，停止輸入勞工，工人好辛苦。Chút tiền nhiều lắm, nhiều đi công ty đây không có đang đòi năm Việt Nam à. Có chút còn này cái đầu phụ trù á,點解你個仔冇啊？問題解釋俾你聽啫，而家俾個建議你，係啦，你繼續可以。我有冇嘅所以解決個中途？冇啊！慢慢再想講嘢，慢慢再講。好嘛，唔該。各位市民，今日嚟到呢度咧，佢而家又話保安員又話唔夠，班員都話唔夠人，佢都識嘅都話輸入勞工，即係4唔識嘅。我頭先行過嚟呢度，我睇到3個現象，第一個現象咧就係話咧，而家咧飲食業係嘛，佢話咧日日冇工做，少少嘅工做下。咁啊，跟住咧就到印尼姐姐、印尼啊或者係嗰度揾後生仔見你哋大家，佢話時薪42個1，佢都識睇。我同佢講話42個1唔得嘅，佢即刻用英文講，係咪？佢話 no good 嘅，我淨係識聽一句英文 no good，no good 中文嘅，即係話唔得嘅，係嘛？咁啊，你諗下佢都識咁樣講，係咪？42個1做到要百幾加成啦，啱唔啱？仲要輸入勞工，係咪？保安員唔夠人，乜嘢全部輸入勞工，佢點搞咧？反對要繼續。我行到幾耐咧？我今年60幾歲，係咪？今年可以行，出年可以行，阿楊姐而家又坐嘅，係嘛？啊，請同我行就唔得啦！阿潘太年紀100發初嘛，咪幾十個差人跟住佢㗎，又2架警車㗎，咁你話點搞咧？係嘛？跟住咧，同埋咧就係話咧，好彩我一支棒啊夠長啫，如果唔係咧都唔能夠，係嘛？因為呢啲嚟攔住做乜嘅？係咪？啱啱你攔住我做乜？你咁樣搞啱唔啱啊？你睇下保安員，你睇下唔夠保安員，而家幾多個保安員喺度？咁多個保安，大把保安員，點解只係喺仲要喺內地輸入保安？啱啱你知啊？死啊！保安員就俾佢搶晒，所有我哋勞工嗰啲飯碗全部俾佢搶晒。啊！頭先我哋行過餐廳嗰度見到食一碗飯，哇！67蚊。係咪？工作時薪42個1，而家死啦！冇計啊嘛！菲律賓佢唔得，佢都話唔得嘅，工資大少，係嘛？飲食業嘅佢話時時冇公開，保安員嘅就更加死得快啲，啱唔啱？你睇下警察幾多個，仲要出埋錄像喎！你點搞？就翻啲警察就去咧防止罪惡。係咪？咁啊，跟住我嚟做咩咧？我又唔會打人，我又唔會鬧人，我又唔會罵人，係咪？有咩激進嘅行為？咁我講咩説話有咩激進行為？係咪？淨係講勞工問題，勞工係咪都激進行為？我夠㗎啦，要咁樣冇得救。而家最
最緊要咧就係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全香港市民嘅我法。我哋真係冇工作做。遲啲咧，我頭先問警察考保安有咩資格佢話唔清楚咁你做咩警察咧？係咪考保安咁多警察喺我，冇一個特定我考保安，考警察佢就考保安。而家咧，我個行動咧就已經結束，希望政府咧能夠明白咧，就係話千祈唔好輸入勞工啊！你睇下啲鋪頭啊，係咪睇到佢嘅心傷啊？10間仲有9間叫咗執咗，係咪？10間仲有9間，係要失9康，係啦。我唔知可以行得幾耐，唔知可以做得幾耐，盡量做啦，係咪？盡量行得得幾耐就幾耐啦，冇辦法㗎啦，而家咁樣搞，出動警察跟住我行，死啦！我又唔會有3頭肉地鬧人嘅，我行一個血王，又鬧得我落腳，我要死啦，冇得救㗎啦！佢話我邊度？我使唔使去警察公共關係科嗰度申請嘅？去警民組申請嘅？我下次行使唔使通知 CP 啊？點解有人叫 CP 啊？我都唔知，因為聽講㗎。佢連仔都收埋啲嘢啦，行動結束啦。旁邊仲有好多應該係警員啦，仲係未離開嘅。好啦，我哋嘅直播都完結啦，多謝各位收睇 So Red 寫記錄。就同今日連姐就喺銅鑼灣就行到嚟政府總部呢度就抗議輸入勞工啦。佢原本唔諗住嚟嘅，啲袋掛晒喺度。